嘅市民，呢班假市民嚟㗎，香港啊，新界嘅都係啲黑粉嚟㗎。你唔好話劇本啊，唔好話。hello， 你好啊，多謝各位師傅。你人哋啲的士司機師傅都特登落車啊，係咪啊？都真鳩你睇戲啊，得睇你係咪啊？你已經醜態盡現㗎啦，你唔該你平時匿埋你個龜竇度，唔好出嚟搞事搞非啦，同埋真係㗎，唔好再呃男人錢啦，唔好再破壞人哋家庭，人哋好好地地係咪？人哋有仔女係咪先？喂，你係咪心理扭曲㗎？點解？搞我係咪？係啊。呢班假市民啊！你個仔真係慘啊！真係係嘛？落嚟香港係咪啊？搶奪我哋香港人嘅資源係咪啊？都唔緊要啊，都忍你啦，都包容你啦。嗌你落嚟香港攞個香港身份，喂，但係唔係咁過分㗎嘛？喺度拆散完一個又一個嘅家庭，仲要出嚟喺度飲啖水先，飲啖水先。喂，唔該晒，感謝你先。唉，真係。我坐一坐先。你母親都憎你。係。接力先。係你直播間恐嚇全香港市民啊！有影。保安我叫保安狗啊！係多謝先，多謝你，唔係，做翻應該做嘅嘢啫，即係我自己都有好多唔好嘅過去，啲痛苦嘅成長經歷。報警啦喎！啱啊，哥仔。開個電話，假市分子。依家開你電話，影佢。你依家影到我已經好好嘅。喎。係啊。嗱，佢影你啊？啱啊，報警！無啦啦，人哋普通市民行過嚟做，你憑咩影人啊？製造一啲衝突，係咪啊？加收費。你走所以我特別就心同感受，我討厭你呢啲去拆散人哋家庭嘅衰女人。係啊！我起碼呢班人唔使，要嘅，唔使。呢度在座全部都係母親、父親或者人哋嘅子女。你做嘅嘢係泯滅人性，嚇！你先至係阿婆啊！假市分子呢個，你有冇良心㗎？假市分子，你有冇人性？你梗係冇啦，你冇良知㗎，你已經係嘛？你冷血㗎，係嘛？你做啲嘢超越咗人類嘅底線。好啊！我同你講，唔可憐，大家各位見到啦，你唔好走啊！我報警啊！不斷傷害我哋香港人嘅感情，你唔好走啊！落嚟香港搶掠我哋香港人嘅資源。